冇任何嘢會牽涉到啊，得 佢連 generative AI 嘅 platform 佢都冇解釋啊，佢淨係 smart operation 介紹 N8N 點樣去做咋，佢應該咁講。佢連 prompt 都冇教俾我，你知唔知啊？嗰4個鐘頭咁大鑊係啊，佢就講 N8N 你點樣拉嗰幾嚿嘢砌埋一齊就一個 flow 啦咁樣。我心諗我睇完之後，哇！屌越聽越唔對路喎，喂，4個幾鐘點4個鐘？我嘗試下再跟住最尾係咩啊？佢早放喎，我屌啊！係啊，呢個唔得喎，呢個唔得喎，呢個唔得喎。即係身為一個從事過教育係唔可以早放，你點都要捱到最後嗰一刻。你吹水又好，FAQ 又好，問係啦，有冇問題啊？FAQ 冇問題啊嘛。我哋再複雜下呢度，再 recap 今日講過嘅嘢啊。係啦，咁我哋 recap 完啦。我哋問題啊，嗱，我下堂大概會教呢啲嘅，大家有興趣可以翻去睇定先。佢咁樣都好啊，佢去到最尾同你講咩啊？我都知咧 N8N 呢個 automation 咧都相對地進階或者複雜噶啦。其實我公司咧就係幫人砌呢啲嘅。咁不如咧，你有咩唔識嘅話咧，打俾我，你就打俾我啦。我公司應該會幫到你嘅。夜晚8點後唔好打嚟。我心諗，我